哇！今日2025年9月17號放假，所以就叫外賣早餐食。哇！真係等咗1粒鐘，就叫咗個皮蛋瘦肉粥同埋做緊特價嘅唔知咩餡餅。呢個包裝真係好神到我都。而家係咪所以全部都用晒呢啲外賣袋？等有皮蛋瘦肉粥同埋呢個。其實呢嚿咪係膠，做緊特價嘅呢啲咩東北菜咁啊，就有辣椒醬，有醋，呢個應該係手套，係啦，跟住有呢嚿嘢。呢啲要落醋食㗎，我未食過，但係咁樣20幾蚊嚇。好脆好味。試下粥啊！我係真係幾綿嘅。皮蛋瘦肉粥33蚊，瘦肉粒，一啖先。咁樣夾埋用券都50蚊。呢個粥都幾好味，好似同我哋平時食嗰個粥底唔同。我覺得似飯多啲嘅啫。我話呢個係咪要點辣椒醬食？咁迷嘅，點樣食㗎 ？How to eat？六婆啊，咁搞笑個名，就截落去啊！迷係咪㗎？吓？咁嘅煎料。How to eat 咁樣食，咬下先。係喎，即係蘿蔔粉好食好多。簡直係事半功倍，如虎添嘅。啲醋係撈埋落去定點咧？未食過喎，真係。佢陣味好似嗰啲咧綠色 Tabasco， 哇！流血點樣啊？點落去？哇！咪唔知係咪咁食啊？雖然浸咗1個鐘咧，佢咬落去就係熱同埋好脆咯。嗰啲粥就肯定係整定啦，不過都好味嘅。係啊，唔知係咪咁食嗰啲全部。啲晒位先，好味喎！呢個真係有下次。不過佢唔得夠，好似差唔多30蚊。哇！咩料啊？咩料？係咪咁樣食嘅呢真？有冇問下幾個食家師堆啫嘛？哇！好味好正。好，慢慢食早餐，拜拜。